可以揀翻嘅咁，我可以揀翻嘅。叫佢哋過嚟，你過佢叫佢過嚟啦。小心。叔叔好似想食拉麵多啲喎，杯菜搭啤酒，人真係好多人啫。請你食啦今日。你食咩啊？雲吞啊？有呢個啊？冇有喎。你做邊個？一個呢啲，少少啲。跟住要呢一個就呢個啦，一個呢個，呢個即係兩份。哦呢個一個呢啲，幾多錢啊？有冇白方酒？你兩蚊零。三日，剩翻啲雞打佢，咁樣啫。
差不多。加油！